一撳一夾，然後一鬆開，一完美眼睫毛就搞掂啦，連膠水都唔使喎。呢個咁神奇嘅磁吸眼睫毛，我梗係要試下啦。佢嘅賣點咧就可以摒棄呢個傳統假眼睫毛咧要用膠水黐嘅弊病，咁隻眼就可以減少接觸呢個膠水入邊嘅甲醛啊。同埋佢最大嘅賣點咧係可以多次佩戴嘅，因為佢啲磁石可以循環作用啊嘛。聽落又慳錢又方便又相對地健康喎。哇，好似好多優點咁喎，但係唔知戴落嗰個體驗感係點呢？等我試下先。第一時間梗係睇下呢個眼睫毛做成點啦。摸上手都 OK 喎，成個鋪排有密有疏，都幾自然，幾似真睫毛。摸上手個柔軟度都啱啱好，唔硬唔軟。跟住佢根部位置咧就見到有兩條呢個好幼細嘅磁石帶。好，咁就快啲嚟試下戴上眼啦。第一步咧就係要夾漂咗自己眼睫毛先嘅，夾完之後咧就要搽佢贈送嗰個睫毛定型液啊。佢呢個定型液咧係透明噶啦，同埋咧佢唔會搽上眼好似搽睫毛膏濕立立嘅感覺，所以都幾舒服。跟住咧就拎翻個假眼睫毛出嚟啦。首先咧就要分開佢上下兩邊啦。喂，如果你係有 gel 夾嘅話，我覺得呢一步咧係有啲麻煩嘅。之後咧就要拎翻個夾出嚟啦，要將呢個分開咗嘅睫毛各自安放喺佢哋上下嘅位置。我覺得第一次整嘅人一定會好似我咁，有啲搞唔清楚佢個方向。不過我發現咧，原來係個眼睫毛要向入邊咧就啱噶啦。同埋咧，將個夾咧整呢嚿嘢真係好麻煩，搞咗一鑊先整好。啊，終於可以上眼啦！學人哋一撳一夾，跟住再鬆開。哦，呢個效果好似好好喎，超自然，你見唔見到啊？哇，即刻好似搽睫毛膏咁啊！同埋佢嗰個磁石邊咧，好似幫你畫咗一層內眼線咁樣咯，連內眼線都唔使畫啦。戴上眼嘅感覺咧係一啲都唔重噶，好舒服，冇乜異物感嘅。你咁樣攞手咧咁捽兩嘢咧，佢都唔會甩噶。如果唔係啲極端情況，風大雨大嘅話，我諗應該都 OK 嘅。暫時嚟講都幾好啊，戴埋另一邊先。但係又去翻呢個擺眼睫毛嘅複雜步驟。如果你冇膠夾嘅話，應該會快手好多。膠咗夾咧，啲指甲整到真係超麻煩。好，你睇二隻眼。今次咧就黐得有啲衰啦，係完全唔貼我嘅眼睫毛根部嘅。原來頭先第一次夾嗰個係 beginner's luck 噶，今次第二次完全超 fail。唉，真係又要黐多次啦。我都大概領略到佢夾得好嘅方法咧，就係要盡量貼你嘅眼嘅根部啦，盡量唔好留任何空隙喺你嘅眼嘅根部，咁咧就會好自然啦。所以話咧有晒經驗咧係唔同啲嘅。你睇下今次貼得幾好，佢成個整體貼出嚟感覺其實都好靚嘅。你睇下幾自然。總結嚟講，佢效果係靚嘅。方便性嚟講，嗱，如果你熟咗嘅話，其實佢係幾方便嘅。但係如果你唔熟手嘅話咧，佢成個過程咧係慢過你貼假眼睫毛，慢過你搽眼睫毛膏。但係佢卸嗰陣時又真係最方便喎，呢個冇得拗。講到呢個性價比，官方話咧佢如果日日戴嘅話咧，可以戴到3個月嘅。如果唔係經常戴嘅話，可以 hold 到半年到1年。咁樣聽落又好似都幾抵玩嘅喎。你哋又點睇呢個磁吸眼睫毛咧？有冇人用過咧？分享下 comment 話俾我知。